就由呢一刻開始，行前多一點，每天愛你多一點。梁劍虹主持。歡迎收聽每天愛你多一點，我係節目主持梁劍虹 Rochelle。咁我哋上一集呢，請咗幾位朋友上嚟傾偈啦，我哋已經預告咗啦，第二集開始呢，會更加熱鬧，更加多人嘅。咁啊，不如你哋就自我介紹，打下招呼先。首先係 Hello， 我係 Edmond 啊，我就係咧 MIB Music Inclusive Band 嘅團長。Hello， 我係 Vincy 啊，我就係同佢哋一齊夾 band，又都會間中咧教下佢哋啲音樂上點樣處理嘅。我叫 Vincy， 係跟住就 Hi， 大家好，我係 MIB 鼓手 Cassie。Hello， 大家好，我係 Cassie 嘅媽咪 Marine。好啦，跟住之後呢，又等你哋自我介紹下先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MIB 嘅吉他手阿山。係，大家好，我係 MIB 嘅 bass 手，我係阿坑。Hello， 咁我係小芬，我係 MIB 嘅 vocal 同埋吉他手。係啦，咁啊幾位我都話今日好熱鬧噶啦，我哋連續幾集都會好熱鬧嘅。咁其實呢，主要佢哋就係嚟自一隊樂隊啦。上一集呢 Edmond 團長就有介紹過噶啦，就係話 MIB 就係一個音樂共融樂團啦。咁係嚟自 Live Theatre， 即係一個拉闊劇團再衍生出嚟嘅一個共融嘅樂隊嚟嘅。咁上一集呢 Edmond、Cassie 同埋 Marine 都講咗少少關於佢哋各自一啲唔同嘅一啲嘅心路歷程噶啦。咁上一集有提及呢，就係呢個團體呢，其實主要都係啲視障朋友為主啦。咁啊 Cassie，你今年係咪15歲啊？係啊。係啊，你讀緊乜嘢啊？我讀緊深光盲人院旗學校嘅中3班。中3班。咁我都一陣間，我哋可能逐個都講下自己啲背景啦，介紹下。咁Cassie， 我就聽媽咪講呢，就話其實本身你係有唔同嘅病症嘅，係咪啊？你可唔可以講一講，其實你除咗視力唔係好睇到之外，仲有乜嘢嘅病症啊？身體上？我有呢個叫做早產兒嘅巨結腸症。咁即係咩嚟呢？咁呢，即係我係大腸小腸咩係冇嘅。同埋呢，我每晚都要吊呢個叫營養液，係每晚要吊10個鐘頭。每晚吊10個鐘頭啊？咁即係其實一路喺你瞓覺嘅期間都一路吊緊。係啊。其實係咪你平時都唔可以食到嘢㗎？係啊，我淨係可以食到流質嘢。流質係咪要靠媽咪去煮俾你先得啊？通常係有工人姐姐煮嘅。媽咪可唔可以補充下，其實佢個狀況係點啊？可以啊，其實咧 Cassie 咧佢除咗眼唔好之外咧，其實咧佢最大問題咧，佢都有一個好罕有嘅病啦。呢個就叫巨結腸症。咁巨結腸症咧就即係咧佢大腸同小腸咧都冇神經細胞，即係唔識喐啊。咁所以咧佢哋唔可以用啲腸咧嚟去吸收一啲營養，所以咧係需要咧每晚係吊10個鐘頭營養液，咁咧就由血管嗰度咧去吸收啲營養咯。咁其實由細個 BB 開始都已經係咁樣噶啦。係啦，一出世開始已經係咁，所以佢就大部分呢，佢之前呢都係要住醫院，咁就好少會出到院嘅。即係細個係好長時間住喺醫院。係啊，佢其實由出世到3歲呢，佢都未出過院嘅。咁佢3歲之後呢，先至出嚟醫院同埋返到學咯。咁你都有提過啦，就話其實佢係早產 BB 啦。咁當時佢出世係咪好細個㗎？好細，其實就係915 gram，即係1公升都唔夠啦，即係譬如一支汽水咁樣，佢都仲輕過支汽水嘅，係啦。可唔可以比喻下呢？其實佢個 size 呢，可能係類似可能一個一盒裝飲品，定還是？比喻其實我哋當時咧見到佢咧就好似一對波鞋咁大嘅啫。OK，好似一隻鞋咁樣。係啦。咁Cassie， 其實你會唔會都覺得自己同一般人好唔同咁樣噶？有時。咁你覺得係好唔同，係在於你會覺得比佢哋更加會即係覺得係有啲好特別啦，定還是有時會覺得唔開心啊？有時會覺得唔開心嘅，因為有時會我要早啲翻屋企要吊呢個營養液。純粹係因為早啲翻屋企吊營養液。Yes。OK， 但係你會覺得自己比人哋優勝，例如就係話你喺個聲音嗰個敏感度方面，係咪啊？即係我雖然我係咁啦，但係我好多正能量。
好多正能量，係我都 feel 到你嘅正能量。但係我另外又想問下另外其他幾位朋友仔啦，咁啊佢哋今日嚟咗做，我見到佢哋好好笑容嘅，咁就有阿珊啦、阿亨啦，同埋係小芬啦。咁不如可唔可以逐個去講下你哋而家個身體嘅狀況係點樣樣呢？譬如阿亨，不如你講先啦。可以啊。咁呢，我而家我就係有呢個黃斑點病變嘅，咁就係由小學開始就叫做病發啦，一個遺傳性嘅疾病嚟嘅咁樣。咁去到而家呢，就個視力嘅狀況就應該就中間呢，就係一笪蒙咗嘅嘢，乜都睇唔到噶啦。咁就係側邊呢，都仲叫做睇到啲啲咁樣咯。係啦。但係佢係可唔可以形容下大概幾多 percent 嘅視力啊？大概應該剩翻3% 左右嘅視力。即係其實中間係蒙咗，係兩隻眼都係咁。兩隻眼都係咁，冇錯。咁但係側邊可能圍住見到少少係都係朦朧，但係定還是係點樣樣呢？側邊其實都係相對地即係叫做話比中間好啲嘅啫，但係其實睇嘢都唔會算話好清楚咁樣咯。係啦。但係都叫做即係可能有人喺側邊行過，可能你都會知道咁樣。係啦，係會睇到個人影咁樣喺側邊經過咁樣。係小學嗰時發生呢件事嘅。係啊，大概2年班左右啦。OK，係啊。咁係咪都好快好快？即係嗰個病令到你好快個視力係衰退得好快㗎？其實都係嘅。大概喺我即係嗰陣大概6、7歲啦，咁樣去到我大概12歲期間，即係可能啲5、6年呢，其實個視力係差得好勁嘅。係啦。咁但係大概去到即係由12歲去到18歲呢，就比較穩定啲咁樣咯。係啦，個情況就。每天愛你多一點，梁劍虹主持。我哋平時都接觸好多唔同嘅視障嘅朋友啦，咁我哋都有時都聽佢哋講啊，反而咧佢哋一出世咧未見過任何嘢嘅時候咧，其實佢唔覺得係一件好大件事啦。咁亦都有啲視障朋友對同我哋講就話其實佢哋慢慢一開始突然間由睇到嘢變成睇唔到嘢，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衝擊。咁對你嚟講，當時你係點樣適應呢個階段嘅咧？其實嗰陣。我係因為可能太細個，其實冇乜好大嘅概念嘅。但係我好記得嗰陣呢，因為我嗰陣仲係讀緊普通嘅小學啦，咁樣咁就係嗰陣要轉學呢，就有個同學仔就問我，點解你睇嘢成日都唔望住我嘅咁樣？咁嗰陣我記到而家，其實呢句説話係啦，即係其實都好深刻，即係原來俾人覺得係有啲怪嘅，即係嗰陣會。但係我其實就，但我自己又諗一諗，其實反而其實我自己冇因為咁而覺得好好唔開心啊，或者乜嘢，只不過係覺得我初嗰陣係細細個覺得好特別嘅，係啦，係好多好特別嘅，即係睇嘢唔係即係唔係望住你啊咁樣，好似好型啊，係啦咁樣，咁亦都其實同你啱啱你都講過，其實即係個視力嘅轉變好大啦。其實我細細個咧係一個豆丁咁樣，好細個，可能你當1.4左右，其實我係望到地鐵嗰啲上面嗰啲站名嘅，係啦，但我而家越高啦，而家大概1.8左右啦，我而家係望都望唔到嘅，即係其實個差距係令我，即係我每次回想起咧，其實都係有種失落嘅感覺嘅，係啊咁樣咯。但係我想問翻你頭先就話，譬如同學就會問你啦，點解你成日唔係望住我嘅？咁但係嗰時你係未讀一啲相關嘅可能文人學校，係讀翻主流學校嘅，係冇錯。咁但係咪好困難咯？好彩嗰個學校其實佢有俾咗一啲支援我嘅，即係例如佢都會放大嘅試卷啊，或者都有試過係去揾一啲即係例如輔導會嗰邊幫手咧，去俾即係俾一啲叫做外派嘅一啲人過嚟，咁樣去教啲老師啊，或者去教我點樣做啊，咁樣咁都即係叫做學校都盡量去揾啲資源幫手咁樣嗰陣嘅學校係啊。即係其實喺你得到呢個病變之後，雖然個視力係受到影響，但係其實都一路都有唔同嘅支援幫你。咁你條路相對係咪可以都叫做係叫順利啊？係啊，因為由我發病跟住有支援，跟住慢慢轉入心光咧，其實呢個階段係其實好快，即係可能小2發病，咁小3其實已經入咗去心光噶啦。其實個階段其實好快就過咗咁。明白。咁啊，一陣間我都會再問下你關於你哋對音樂嗰種興趣啊，點解會形成到啦？咁但係喺呢個之前呢，我都想問埋係阿珊啦。咁阿珊，其實你可唔可以講下你而家係咪全失明噶？我而家就係。左眼就係完全睇唔到嘅，跟住右眼就係淨係睇到光同埋少少影咁樣咯。係咪你先天就係咁噶？其實我一出世咧就左眼就都係完全睇唔到嘅，但係右眼咧就基本上我諗睇到
都3-4成度啦。即係起碼就唔使用槳去行路，即係可以就咁自己行，同埋啲巴士都即係睇到啲號碼都可以接到巴士咁樣嘅。咁我就係隻眼嘅問題就係視網膜色素病變，都其實都好多睇唔到嘅人都係視網膜色素病變嘅，就即係呢個病就會由初頭開始睇到嘢，然後就慢慢開始睇唔到咁樣，個過程就係大約我記得應該係大約小6至中1度啦。嗰段時間隻右眼就開始越嚟越模糊，即係越嚟越睇唔到啦。咁樣即係開始就要學用槳行啦，同埋即係生活上要開始識得自己去唔用即係要習慣唔用咁多隻眼，要用多啲感覺啊，同埋隻耳仔去生活咁樣咯。咁其實對你嚟講係咪一個好大嘅轉變？即係會用好難先可以適應到呢一種嘅轉變啊？其實我覺得好彩嘅就係，我就自細即係由幼稚園開始就喺深江讀書嘅，我就即係唔係細個喺啲主流學校讀書嘅，咁所以其實一啲即係相關嘅培訓，即係例如點字啊，或者一啲自理日常生活嘅自理方面呢，喺深江都已經即係細個已經學咗好多噶啦。所以由我開始即係越嚟越即係右眼越嚟越模糊嘅時候呢，好多一啲生活上嘅自理啊，或者一啲讀書即係用點字啊各方面呢，都已經即係已經培訓得好好，即係已經習慣晒。唯一嘅即係唔習慣就真係行路咯。係啦，因為以前就真係可以我好中意跑嘅，我記得尤其是即係深江翻屋企或者由屋企翻深江嗰段時間呢，好中意即係追巴士啊，又或者轉地鐵嘅時候呢，好中意跑嘅。咁由開始睇唔到時候，真係要慢慢去學下用槳行啊，同埋要慢慢行咯。明白。咁你中意跑，你而家仲有冇跑啊？而家少咗好多，而家少咗，係啊。但係其實都可以跑㗎喎，我哋都見過好多唔同嘅視障朋友都係有可能領跑員陪住佢哋跑喎。如果你真係中意跑㗎，其實係可以再嘗試呢個興趣㗎喎。由而家到凌晨2點，每天愛你多一點。梁劍虹主持。喺台灣呢，有個視障嘅歌手叫做蕭煌奇，佢寫咗一首歌叫做《你是我的眼》，就係國語嘅。我哋 Live Theatre 將佢改成一個廣東話嘅版本，咁啊送俾大家，希望大家都感受到視障人士嘅不一樣嘅世界。如能可天天看到，能用耳邊白晝與及黑暗，還能去遠處也眺望你，無懼需追尋。如能可終於看到，演奏駕車駛過馬路起行，還能悄悄背面去抱着你，給驚喜為你。倘若我會看得到，這生也或許轉變，最喜歡的、最想得的、最愛的，也或改變。我對着暗也沒暗，你說那光算怎光芒？若問我天空色彩，只可依依稀稀地想到當天那回憶。我望向你的臉，卻換來全無形的感嘆。為何上帝帶我到世界，卻會忘記為我開眼？You are all my eyes， 欣賞四季那氣候轉變。You are all my eyes， 陪同手牽手逛商店。You are all my eyes， 感激替我
謝你帶我去每一個地方，將美好嘅世界一一咁話俾我知。我對着暗也沒暗，你說那光算怎光芒？若問我天空色彩，只可以依稀稀地想到當天那回憶。我望向你的臉，卻換來全無形的感嘆。為何上帝帶我到世界，卻會忘記為我開眼？You are all my eyes， 欣賞四季那氣候轉變。You are all my eyes， 陪同手牽手逛商店。You are all my eyes， 感激替我去朗讀小說。Because you are all my eyes， 將繽紛世界能展於我面前看見。You are all my eyes， 欣賞四季氣候轉變。You are all my eyes， 陪同手牽手永不變。You are all my eyes， 感激替我去讀出一切。Because you are all my eyes， 將繽紛世界能展於我面前看見，活現於我面前。You are all my eyes， 多謝你願意成為我嘅眼睛。咁頭先有聽到你就講啦，咁你轉變個生活模式啦，咁包括可能用個耳仔會再靈敏啲，再多啲啦。咁我相信呢樣嘢都係令到你對音樂可能有興趣，或者係你個天分都慢慢係形成嘅。不過我哋一陣再傾之前呢，我哋都問下阿小芬先，係啦，小芬，我想問下你，咁你嗰個情況又係點嘅呢？咁我呢就係細個嘅時候，我一出世都係睇到嘢嘅，不過喺大概仲係冇乜記憶啦，即係可能2歲到啦，就因為視網膜嗰度有腫瘤啦，咁所以即係切除咗腫瘤之後，我就變咗全失明啦咁樣。係視網膜腫瘤。係。但係當時其實你係咪都已經冇乜印象、冇乜記憶噶啦？都記得。有記得喺醫院嘅嘢，但係又唔係好記得睇到嘅時候嘅嘢。淨係記得喺醫院啫。係啊。OK， 咁但係你由2歲開始已經完全睇唔到啦。咁其實你係咪當時已經係入咗去一啲盲人嘅學校裏邊去一路學唔同嘅技能噶？我係比較後期啲嘅，一開始都係出面嘅。即係收唔同特殊學生嘅幼稚園，跟住之後再慢慢轉介入去深光咁樣。但係都係幼稚園，即係都係呢成段嗰個經歷同埋嗰個階段都係幼稚園裏面發生嘅。即係好短時間之內。係啊。所以其實嗰時就算有轉變，你都可能未必係記得翻當時嘅嘢啦。唔係好記得。明白。咁都想問下你啦，其實係咪曾經亦都試過係拍過一啲短片㗎？係咪做過一啲劇目噶？即係譬如係有幫你拍過你個故事咁樣？都係嘅，即係其中一個啦。不過我就即係唔算係最主要嘅角色。不過即係因為嗰陣時咁啱，即係深光同其他學校有啲合作，跟住之後我哋就參加咗一套 musical 啦。咁嗰陣時有個導演就覺得，即係拍低一啲年青人嘅成長就。即係想做一啲紀錄片咁樣，咁所以佢就嗰陣時咁啱就即係我都 join 咗喺裏面咁樣。可唔可以講下嗰套係乜嘢劇啊？套紀錄片就叫爭氣，但係套音樂劇就即係一啲自創嘅劇嚟嘅，即係嗰陣時嘅一個另外一間學校嘅老師去做寫劇本嘅。咁係啦，即係爭氣就係拍緊係講緊係個音樂劇裏面成個。一班年青人由一開始大家唔識啦，同埋可能有啲唔同學校嘅學生
佢哋點樣由即係比較唔聽話去到即係去到做一套 musical 嘅時候，需要好多集中力同埋好多即係你唔可以遲到啊，或者需要去互相合作啊，即係點樣去透過呢個培訓去做一啲轉變咁樣。其實嗰套爭氣就係一個紀錄片，就記錄低你哋去完成一個舞台劇咁樣。我諗個 focus 可以話係完成舞台劇，但係主要個主題係講緊一班年青人嘅，即係點樣透過一個音樂嘅培訓去有一啲生命上面嘅成長。其實當時係你最初話叫你一齊拍嘅時候，你有啲咩感覺啊？即係咦，我拍戲啊，咁有冇啲好得意嘅感覺啊？冇冇啊！即係覺得都係記錄翻你哋平常嘅嘢，覺得係好冇乜特別咁。係啊！嗰時要拍咗幾耐啊？呢套戲？我諗如果你講緊真係成個追蹤嘅期，就可能半年再多啲，半年至9個月咁樣。半年至9個月。係。咁你而家其實係咪已經做緊嘢噶啦？係嘅。嚇，因為當時係講緊記錄緊你哋仲係喺個求學階段嘅。冇錯，我嗰時係中學生嚟。咁而家呢？我而家就喺深光學校嘅另一個部門裏面呢，就主要做一啲即係個部門就係主要做一啲公眾教育啦，同埋做一啲幫視障青年去做就業配對嘅服務。就業配對係啦。咁其實喺你呢個過程裏邊，咪幫到好多唔同嘅同路人咯。都係嘅，當然我因為要真係做配對嗰啲，就全部都係交翻俾其他社工啊。咁但係即係我都係做一啲協助，即係可能有時佢哋做一啲就業培訓，去俾一啲準備畢業嘅學生去，即係ready 得好啲咁樣咯。咁我就係主要做即係前面執行嗰啲。明白。OK， 咁我又想問翻阿珊同埋阿亨啦。咁你哋而家咧係翻緊學啊，定還是做緊嘢噶啦？我係阿亨，係啦。咁我而家咧就係有翻緊學，有翻緊工嘅。慢慢講。即係你又翻學又翻工。係啦，咁樣。其實你而家翻緊學係讀緊乜嘢啊？我係讀緊一個社工嘅 Bachelor 咁樣。社工係啊。咦？點解會讀社工呢？其實社工係我一直都想做嘅嘢嚟嘅，咁樣咁就都想透過一啲自己經驗啊，或者即係自己嘅一啲成長嘅過程啦，去鼓勵翻人哋，咁樣亦都即係始終即係我都想去做翻多啲對人嘅工作，同埋我都個人好中意輔導，所以好中意輔導係啦，所以就社工係一個比較適合我嘅工作咯，我喺呢個位覺得係啊。你讀咗幾耐啊？仲要讀幾耐啊？今年就 Year 3，咁就仲有多1年就畢業啦。每天愛你多一點，梁劍虹主持。但我都想問下啦，其實之前我哋都有問過一啲唔同嘅可能聽障啊，或者唔同障礙嘅朋友啦，佢哋讀書嘅時候呢，遇到好多障礙呢，就係唔夠支援啊。即係譬如我假設舉個例，譬如聽障朋友啦，佢哋有時需要手語嘅翻譯服務啦，但係又支援唔夠，令到佢哋好難融入到個學業裏邊啦。咁喺你而家嘅狀況，你去讀書嘅時候，有冇遇到啲唔同嘅問題或者困難啊？其實都會有嘅，因為我就係讀緊一間叫做一啲私營嘅院校啦，咁就唔係八大啦，咁所以其實佢哋喺對於SEN 嘅支援上咧係會爭啲嘅，咁尤其真係因為我哋需要讀一啲類似 research 啊咁樣嘅課程咧，其實對於視障學生嚟講咧，你用嗰啲 software 係一件好困難嘅事，係啦，所以都處理啊。嗰陣其實我都因為社工呢行，其實我哋都有好多師兄有讀過啦，咁樣我都有問過，即係佢哋即係一啲視障嘅師兄，咁佢哋點樣過呢一個 course 咁樣，跟住我就攞啲經驗去同學校嘅嗰個registry 嗰邊去傾咯，即係去同佢哋去 deal 到底即係我要點樣處理，即係可以點樣呢個 course 可以點樣就我啊，或者係即係大家可以點樣去揾一個合適嘅方法，我可以讀到呢個 course 嘅內容之餘呢，亦都可以用一個相對地公平啲嘅方法去參與個 exam 咁樣咯。係啊。其實佢有冇啲特別開放俾你嘅可能佢
佢啲考試，或者可能多啲時間交俾你啊？有冇啲類似咁樣嘅安排㗎？會有㗎，呢個即係因為以前喺考 DSE 嘅時候，考評局已經有一份嘢，咁嗰陣直接其實拎咗嗰份嘢俾學校咧，學校就跟住呢一份嘢去俾翻一啲調適你咁樣。咁但係額外，因為你知讀中學同埋讀大專其實個課程已經唔同咗，咁所以有啲調適上其實未必咁適用，即係例如你 DSE 唔需要用到某啲特定嘅軟件，但係當你讀大專嘅時候，有啲軟件你真係需要用到，咁佢睇點樣可以調適到係可以用得到，或者係用其他方法去代替咯。但係會唔會都好多朋友或者同學仔都會幫你手嘅？哇，當然啦，即係佢哋都幫咗好多，即係尤其係即係因為我哋都好多外出嘅參觀嘅，咁喺嗰啲上邊呢，其實佢哋真係幫我介紹咗個環境啊，或者係帶住我行啊，其實都幫咗好多忙。係啊。其實視障頭先有提及過啦，都有啲視障嘅師兄可能幫下你咯。其實多唔多呢啲同學或者師兄多唔多㗎？視障呢個界別？你講緊話視障讀社工？係啊，係讀社工都多㗎，我都識有，起碼如果我都識，應該至少我手上面有嘅起碼10個都有咯，我自己數到嘅，係啦，可能仲更多添，有啲我唔識咁樣，係啊。即係佢哋畢咗業之後都係可以入返社工呢個行業嘅。係啊。哦，咁佢哋其實以你所知啦，你都接觸咗至少10個視障嘅師兄啦，係咪全部都係可以入返呢個行業裏邊啊？普遍都係。即係普遍都可以入得翻咁樣，咁或者係即係有啲直情好似即係好似小芬佢個上司咁，其實佢都係翻咗去做翻一啲就業支援配對嘅，咁樣都有幫翻即係同路人咁樣。係，明白。好，咁一陣間呢都想嗱，除咗阿亨講翻佢而家嘅背景啊，讀緊書又做緊嘢之外呢，咁我都會問下阿珊，其實而家佢係做緊啲咩啦？不過呢，而家呢刻唔好講住，我哋留翻下一集先講下俾大家知，其實你而家係做緊啲乜嘢啦？咁我會再問埋其他所有嘅朋友仔啊，點解你哋會組成一個樂隊呢？究竟樂隊係令到你哋係得到啲乜嘢啊？係你哋本身係好有天分，一定要 show 俾人睇啦，唔可以埋沒嘅。定還是你哋覺得喺個過程裏邊可以治癒到自己呢？咁亦都會再問下 Edmond 同埋 Wincy 啦，究竟點樣去幫佢哋喺幫佢哋嘅過程裏邊會遇到好多困難呢？咁我哋留翻下一集再繼續。